大家好啊！今次咧，我想一鏡到底就講我哋嘅腳掌點樣做放鬆啦。咁我哋一起身咧，落地咧就接觸就係腳掌，咁啊承受住我哋嘅重量啦，又會行路啦、運動啦，佢係好強大嘅。咁啊更加需要去放鬆啦。咁開頭我哋會做啲熱身，等佢放鬆下先嘅。咁我哋每一個動作咧都會做10下啦。所有覺得有冤或者感覺想再放鬆多啲咧，就再做多一組啦。咁首先咧，我會喺呢啲腳趾骨之間咧做少少推按啦。咁啊都係10下到嘅啫。咁啊過程當中都係2-3分痛，冤為主啦，唔會點樣特別痛嘅。咁啊做完之後，可以我哋個腳掌有咩效果咧？譬如我哋嘅足底筋膜有啲扁平足帶嚟嘅攰啊，咁我哋日常行路會甚至乎會間接放鬆到個小腿嘅添嘅。咁我而家做緊係腳背啦嘅位置，咁同埋咧，我哋可以睇下我哋嘅腳趾啦，可以做到包撐開。升高嘅腳趾，揦埋佢，咁我就單做腳背咧，都已經感覺腳趾係會有少少放鬆嘅感覺啦。咁然之後我哋打側咯，我哋打側嘅時候咧，最強大嘅就係呢一條足弓位置啦。咁我哋腳趾弓，咁好多時咧，我哋行得多嘅時候咧，呢個腳趾弓承受壓力都幾大嘅。咁我會建議壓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嘅腳趾弓喐動，做一個按摩啦。咁我哋逐段去按壓喐腳趾，因為我唔想太浪費我哋嘅手力啊。咁我哋可以去咁樣推㗎。咁啊，做腳底按摩嘅人都會咁樣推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建議就係用呢一個冇咁刺激嘅方法啦。咁我會保持個冤只係喺3分到5分到嘅啫。咁我哋一路做按壓嘅時候咧，壓到去腳踭嘅位置，打側壓落去，咁可以喐下啲腳趾啦，感受下佢嘅活動啦，會唔會棘住你啦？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咁我每一段都可以再做多大概10下喐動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做咗呢一邊咧，我哋又翻嚟呢度，我哋每隻腳趾咧，其實都可以勾起佢，俾少少力壓落去啦，有少少鬥力嘅啫，唔會太辛苦嘅。咁我每一隻都做，咁啊睇下每一隻我拉落去嘅時候，腳板底會有啲咩反應啦？比較緊啲嘅時候，可以多作停留啦。咁感覺到佢個阻力減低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做第2隻啦。去翻腳趾弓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可以同隻腳做10指緊扣啊。呢個時候咧，可以順逆時針都轉佢10個圈啦。另一邊啦。腳趾咧亦都可以做咬前咬後，跟住咧可以扭動我哋嘅腳掌。咁記住力度都唔使太大嘅，因為唔係做1次，係做10次。咁每一下咧都有一啲鬆動嘅，睇下個腳掌會唔會
有啲阻滯啊，咁啊可以捏埋佢，攤開佢，捏埋佢，攤開佢。咁其實幾分鐘嘅時間咧，就可以放鬆到我哋個腳掌啦。腳趾已經開始靈活返啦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我放鬆腳掌嘅方法啦。